當我5歲嘅時候，我已經跟我爸爸練啦。初咧，我對於玩功夫嘅興趣咧就唔係好大嘅。經我爸爸咁樣薰陶啊，咁啊越嚟越好有興趣練。所以至到我13、14歲已經幫爸爸手教，嗰陣時已經教4間館嘅啦。咁我爸爸同我再加埋幾個師弟，咁啊輪流教。師傅啊，以我所知咧，你嘅功夫就係你爸爸教俾你嘅。咁我想知道當時你爸爸教你嘅時候咧，個過程係點樣㗎？嗰陣時練功夫我哋都幾刻苦嘅，同埋好嚴嘅。我哋早午晚都練嘅。跟住家父咧，每日朝頭早6點零鐘就會上後邊山。當時好多其他派嘅師傅喺度嘅。咁我爸爸訓練我哋係點咧？叫我哋每一個師傅睇下佢哋練嘢，咁啊要我哋發表自己嘅意見。譬如佢係玩邊派啊，佢啲手法係點啊，就問我哋。咁啊叫我哋睇佢邊度係長處啊，邊度比較冇咁好啊，咁樣同我哋討論。練完7點零8點落嚟，食個早餐之後，咁我就翻學。放學翻嚟又練。當時晏晝嘅時候咧，好多徒弟，咁我就負責教。